到依家咯，係咯，10點幾去準備，跟住一路去到依家。快啲食嘢啊！啲嘢食未到，我都想食嘢。嗌咗個湯，嗌咗個炒飯，同埋仲有咩咧食啊？仲有生果盤。好似瘦咗，係喎，我係好似瘦咗，但係我又冇話，冇話特登減肥嘅，我都正常食翻嘢嘅。咁因為之前演唱會係特登減肥啊嘛，咁正常食翻嘢我又冇肥得好快，反而好似瘦翻少少又。甜品啱啱就諗緊，哎呀，我要嗌甜品好啊，定係嗌生果好啊？我好想食生果，咁所以就嗌咗個生果盤，我就冇嗌甜品。我諗去完泰國係唔會肥，因為呢幾日大家都行程都比較長。首國語歌係嗰邊揀㗎，係哦。Versus 佢哋推薦，咁啱係佢哋有出國語版嘅歌啦，咁所以就好方便大家一齊夾。因為我哋夾唔係用咗好多時間，都喺網絡上面咁樣夾，咁所以係咯。去到我哋都係尋日先真係見到大家咁樣。Con 唔係紫色嘅，係藍色㗎。冇啊，冇食到好嘢啊，完全。係得啦。聽日有咩做？聽日就係返香港，冇其他嘢做。泰文有 Nana， 人哋問 Nana 係 Nana， 係可愛嘅意思，我有問清楚，係可愛嘅意思。有咩眼影？我都唔知用咩眼影喎。Rainbow 嘅功力。冇喎，咁夜冇冬陰功啊！有好多想飲想食嘅嘢都冇食到今次，因為我哋行程好密啦，咁所以係冇機會出去行啦，做其他嘢啦，咁所以係好想飲泰奶啦。係啊，因為之前每一次嚟 Bangkok 一定會去嗰間買泰奶飲啦，跟住又冇機會食到呢一個芒果糯米飯啊，跟住又冇去食一啲好地道嘅泰國菜啦。雖然酒店係有啲嘅，咁但係嗌嘅都係西餐啦，因為依家得宵夜時間，咁所以就係咯。我哋仲安話要開 live 喎。咦？得未啊？嗯？嗯？得啦。Hi。唉，我而家食緊宵夜啦。哦，係喎，你已經嗌咗咯喎。好醒目啊！你食咩啊？可唔可以俾我睇你食咩啊？
等下先揾個靚啲嘅 filter 先。你嗰個咁暗嘅點解？揾翻一個光啲嘅位啦。光啲。哇！我哋簡直係5年嚟冇一齊開過 live 啦。Oh my god！睇下先。哦，機場有得買啊！機場有得買咁好喎，可以喺機場食喎。我哋食薯條咯。我尋晚都有偷偷地食薯條㗎。搞錯啊！專唔專業啊？ burger 嘛 burger 我已經食咗一個魚啦，嗌咗好多冇嘢嗌啊！宵夜時間魚啦、奶茶啦、薯條啦，食咗個雪糕啦。原來有得嗌太奶咩？哦，因為你係11點前。因為我啱啱好醒目地一完晒換衫前，我就已經要佢嗌 room service。我都好想嗌，我而家好肚好食，好肚啊！有冇食啊？餓。其實咧，我就可以過你間房食嘅。唔開門啦。OK fine。啱啱豬入面跳完舞爭啲暈低。咁又唔係暈低，係純粹係個人比較虛啫，虛脫。輸經驗。身子弱啊，豬入面。好想飲啊！我冇飲過太奶啊。我想講好似嗰個叫咩啊？即係我哋間房側邊咪有張台嘅，嗰張台上面有兩杯嘢飲過嚟喎，好似係奶茶嚟喎。啊？你望下，冇啊？冇咩？邊度啊？我有啊，唔係啊？邊度啊？呢度有嘅。嗱，我冇喎，得你有㗎咋？唔知喎，今朝見到。我冇喎。我得香檳，我唔知點解要買支香檳俾我。我又唔 Oh my 飲酒。你有冇香檳啊？冇喎。吓？佢擺咗，因為我有個生果盤嘅，跟住又有好多朱古力，我又唔食，跟住有個百香果啊。盤？哦，有百香果啊，生果盤我都冇喎。我哋可以交換，我俾支香檳你，你俾杯太奶。我都唔飲。sad。點解你做乜冇得翻嚟開 live 啊？我諗住無聊等嘢食開 live 啊嘛，等嘢食啊嘛。我哋可以講下今次嘅趣事咯。今次有咩趣事啊？我哋我覺得最有趣就係我哋見下 Persis 佢哋咯。有啲因為咩我哋着到好 casual 啦，又冇化妝啦，成面鬚啦，前日啦已經，跟住即係因為我哋就因為晏晝我哋一落機，琴日一落機就過咗嚟場館啦，跟住大家其他3個其實冇化妝，跟住大家鬚根又生翻出嚟，跟住我哋又排完舞，成身汗出晒汗咁樣，好污穢咁樣，跟住就喺個台就好真實啊，係勁真實啦，跟住見到 Persis 佢哋係即係已經係 well prepared 咁樣行出嚟，跟住我哋哇，我哋真係〜以後要準備好少少，即係佢哋應該心諗話呢個就係發生咩事啊？佢哋點解香港男團係咯？發生咩事幹？跟住我哋話佢哋今日見到我哋應該會認到我哋。跟住你哋化咗妝係咁樣樣嘅，可能會係完全唔同咗嘅，完全人又高咗。但係佢哋係好 nice 嘅，真係。同埋佢哋嗰首歌係幾好聽㗎。洗啊，洗晒腦啊，大佬。同埋我覺得係 Mirror 係可以出類似咁樣一個好 QQ 嘅心情啲嘅歌。即係
你怎麼這麼可可愛？愛，可愛。好似講緊泰文咁啊！無啦啦，歌詞好似唔知點解係咪廣東話好怪啊？咁就係點解？唔係填呢啲詞噶啦，到時候你怎麼這麼可愛？唔好理我食緊嘢，好好大聲嘅食咗緊。幾多泰文啊？我張明係泰哋我哋文擔當啊，張明喺度好我哋努力有特登咁學泰文。背㗎，原來後尾係我 get 錯咗，以為係 send 出嚟係叫我哋特登背啦，原來唔係嘅，係做訪問嗰時叫我哋跟住讀嘅，咁所以背嚟冇用。你咪成啊，可以咗泰文擔當。可以趁呢個機會同大家講下我背咗啲咩，就薩瓦迪卡、Paul Club、Mirana Club 呢個就係 Hello 大家好，我哋 Mira，跟住就係วันนี้ดีใจที่ได้เจอทุกคน即係好高興見到大家，好似係。跟住就係เจอกันครั้งนะครับ即係下次再見啦，咁樣就背咗呢三句。我本身係想喺個台上面講嘅，即係頭先喺攞獎嘅時候，但我發現我哋好似講太多語言，好就算啦，唔講啦。啱啱我哋聽講埋我哋嗰個 live 嘅時候，去到我啱啱 cut 咗你講嘢，嗰個即係係嘛？跟住就又冇咗信號。我發現我成日會遇上呢啲放送事故，同個 internet 唔 friend。啱啱勁緊張，你緊唔緊張？你話攞獎嗰時即係嘅表現啊？一出咗去坐之後，哦，係啊，就開始好係一種緊張，跟住見到人哋攞獎啊，見人哋表演啊，哇！跟住開始緊張，跟住一路係咁背自己要一陣講嗰段嘢，係咁背係咁啊，係咁背係咁背係咁背。我都好緊張。點知睇唔翻？咪可能係有啲人係冇 delay 咧，我唔知啊。咪有唔係㗎，有現場嘅朋友，我見到有現場嗰啲係咪 fans 啊？有錄低㗎。係嘛？咁所以不過係幾緊張嘅，今次都真係幾緊張。好緊張。我想講係我係咧一路唱咧個口好乾啦，因為我處於一個好緊張嘅狀態，咁所以我個口咧係一路都冇口水啦，個口勁乾啦，咁樣去唱歌咯。我爭啲以為真係唔得啦，嗰刻已經。嗯，因為真係第一一次嚟，即係一啲唔係熟悉嘅地方啊，跟住又同場又有咁多好犀利嘅表演者啊，跟住都真係幾犀利。我哋喺下邊睇嘅時候都話：哇，好勁勁啊！又跳得好勁，唱得好勁。哦，係喎，依家香港係12點半咯，係咪？係喎，我哋係啊係啊，我哋11點半。唔好意思，哇！好肚餓，今日冇乜食嘢。係啊，我都冇乜食嘢。食咗個早餐就冇乜點食。一做嘢就唔係好想食嘢，但係今日係有食到一啲泰國好食嘅外賣嘅。咁先食咗個雞飯，唔知係咪海南雞飯，好好食。無論係個雞定係個飯，超好食。即係夜晚嗰個啊？唔係啊，朝早啊，阿 John 幫我哋嗌嗰個啊，好好食。我冇食到。你有冇食到啊？嚟多啲曼谷呢邊啲 artist 好勁，我哋都知。我哋頭先咧喺台下邊咧，即係喺有討論，即係有啲歌我哋真係冇聽過啦。但係好即係討論嘅時候，原來泰國都真係好多好好聽嘅歌，但係我哋係唔知嘅。咁所以係啱啱都好 enjoy 成件事，因為就算我哋唔識泰文都好啦，但係佢成件事係好好正咯，其實。本身比較少聽，即係本身以為可能啲，即係個語言上啊，可能會覺得唔會咁習慣啊咁樣，但係點知唔係喎，好好。
依家幾點？好啦，我食嘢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專心食嘢，拜拜。Good night。 Good night. See you tomorrow. 拜。就咁樣走咗啦。4個一齊 live，我諗其他人已經食緊外賣，或者係卸咗妝、沖緊涼。係啊，我都差唔多要同大家講拜拜。我而家好肚餓，肚餓到我係冇力講嘢啦。係咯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Good night，Have a good night，Thank you so much，再見，再見 Clarana 嚟到，再見 Clarana Cup，拜拜，下次見，拜拜，Good night。